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就繼續同大家講大學嘅數學啦。咁我今日就會講呢個開始呢個 differentiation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一開始就講咗咩係 differentiable function 啦，係啦。咁就我哋話一個 function 係 f(x) 係 differentiable at 一個點嘅時候，咁就係如果呢個 limit exists， 唔係應該調翻轉咁講。如果呢個 limit exists， 咁我哋就可以話 f(x) 係一個 differentiable function 喺嗰個點嗰度，係啦。咁呢個 limit 就如果讀過 M2 嘅同學就應該會熟悉啲嘅，咁就係first principle 嗰個樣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就如果 f(x) 係 differentiable 喺每一個點喺呢個 A、B 之間，咁 f(x) 就係 differentiable 喺呢個 interval 入面，係啊。咁就呢個就都係一個好易理解嘅一個結果啦。因為你每個點都係 differentiable，咁你成個範圍就一定係 differentiable 㗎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寫呢個 first principle 嘅樣做咁嘅樣啦，係啦。咁就呢兩個其實係同一個意思嚟啫。如果你記得嘅話，我哋 first principle 係講緊當兩個點非常之近嘅時候，揾佢嗰個斜率啊嘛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度都係講緊兩個點啦，就係兩個點啦，一個係 F(c), 一個係 F(x)， 跟住 x 就係好近呢個c 嚇。咁呢個就係 y1 啦，呢個 y2 嘅 x1、x2 咁樣，係啦。咁其實就同 first principle 嗰個原理係一樣啫，都係揾兩個好近嘅點，跟住揾佢嘅斜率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嚟做個 example 啦，就係點樣用 first principle 揾翻佢個揾翻佢呢個係啦。呢個就係佢 D 咗個，即係我哋叫微分咗嘅嘢叫 D 咗啦，係啦。咁啊 D 咗嘅嗰個嘢就係可以咁樣去表示啦，呢個 F 點 C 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揾翻個，咁我叫 F prime C 嘅，係啦。咁就揾翻呢個 F prime C 出嚟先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就我哋兩個方法都會用嘅，係啦。咁就分別係呢個同埋上面呢個我哋都會用嘅，係啦。咁啊做咗上面嗰個先啦，係啦。咁就係limit x 去 x 去h 去0，跟住 f 我直接寫出嚟啦。F(c) 加 h 即係喺呢度就係 c 加 h 嘅二次啦，減c 嘅二次啦，over 呢個嘅 h 啦。咁跟住你見到呢個我哋可以將佢展開啦。c 二次加二次 h 加 h 二次減 c 二次啦，跟住就 c 二次減 c 二次冇咗啦，跟住 h 同 h 弱咗，咁就會得返 limit h 去0，咁就二 c 加 h 啊，咁當埋入去就等於二 c 啦，咁就等於 F prime C 啦，係啦。跟住就嚟個第二個方法啦，limit。第二個方法就係 x 去 c，
嘅 f(f(x) 就係 x 二次啦，減 c 嘅二次 over x 減 c。咁我呢度就可以用我哋條公式去展開佢啦。會變咗 x 加 c，x 減 c over x 減 c。咁就可以約咗佢嘅，就等於 limit x 去緊 c，x 加 c。咁跟住代埋 c 入去就等於2c啦，咁都會等於 f prime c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用呢個方法去去揾翻個 f prime c 出嚟啦。咁如果你想揾翻 f prime x， 你將個 c 代翻咗 x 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即係將最尾個c 你塞翻 x 入去就 OK。好，跟住就嚟一個都係比較容易嘅一個結論啦，就係如果應該係一個 theorem 嚟㗎，係啦。如果 f(x) 係有一個 derivative， 係啊 derivative 即係講緊呢嚿嘢，呢嚿嘢就係 derivative 啦。咁就 first order 嚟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啦，喺呢個 x 等於 c 啦。咁即係佢係 differentiable 喺 x 等於 c。咁跟住個 f(x) 就會 continuous 喺呢個 x 等於 c 嗰度。即係講緊 differentiable 就如果佢係 differentiable， 咁佢就係 continuous， 所以其實就係講緊係啦。咁跟住就咁相反，其實調翻轉就未必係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我哋嚟證明咗呢個 theorem 先啦，係啦。咁我就用呢個嚟做一個 example 點樣即係我哋點樣用呢啲嘢去 prove 一啲嘢啦，係啦。因為數學入面係好多嘢都係 prove 嘅，係啦。咁就我哋 prove 呢個 theorem 啦。咁我哋有啲咩咧？我哋有嘅係 f(x) 係 differentiable at x 等於 c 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我有寫咗呢個先嘅，係啦。咁就 suppose f(x) is differentiable at x 等於 c。咁我就 note dash 留意翻呢個嘅，因為我哋要 prove 佢係 continuous， 咁所以我哋嘅目標係咩咧？我寫翻我哋目標出嚟先啦，喺上面。咁我哋咁我哋目標就係要因為我哋要 continuous 嘛。咁如果你記得 continuous 係咩嘅話，我哋就係要 prove 到佢係limit x 去 c f(x) 係會等於 f(c) 啊嘛。咁樣佢先係 continuous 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 prove 到呢樣嘢。咁我哋點 prove 呢樣嘢咧？咁我就去 prove 佢係limit x 去 c f(x) 減 f(c) 係等於0。咁其實就 prove 到呢樣嘢啦嘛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由 f(x) 減 f(c) 度出發啦，係啦。咁 f(x) 減 f(c) 我哋可以等於點樣？可以等於 f(x) 減 f(c) over x 減 c 乘 x 減 c 啊嘛，係啊。咁就如果你記得呢個樣係啲咩咧，就你啱啱上面講過呢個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就可以兩邊就俾個 limit 佢，x 去 c f(x) 減 f(c) 嘅等於俾 limit 佢。咁如果你仲記得咧 ，limit 入面乘埋係可以分別俾個 limit 佢哋噶嘛，係啦。咁我就可以分開咁樣寫啦。咁我之前都講過呢個性質噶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睇到左邊先啦。咁左邊就
因為 f(x) 入面唔係 f(c) 入面係冇 x 嘅，咁所以 f(c) part 我哋可以照寫啦。咁跟住呢一 part 我哋就可以寫做係 x 減 c 啦，咁就呢個係等於 f prime x、f prime c， 因為佢係 differentiable， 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變咗 f prime c 啦。咁後面呢個就等於乘呢個 c 減 c， 即係其實係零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一步先啦。limit x 去 c f(x)c 減 f(c) 就等於 f prime c 乘零。咁所以就會等於零啦，咁我直接寫等於零啦。咁就寫等於零。咁所以 limit x 去 c f(x)c 就等於 f(c) 係啦。咁所以呢個 f 係 continuous at x 等於 c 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個 proof 嚟㗎啦。咁其實呢度寫 f 或者 f(x) 都 OK 嘅，因為係講緊同一樣嘢啫。咁不過我知大家應該都會慣寫 f(x), 咁我寫翻 f(x) 喺度。咁所以你見到之前啲筆記我都係寫 f 或者 f(x), 咁其實因為兩樣嘢其實係差唔多嘅啫，因為個 f 入面個 variable 我哋可以轉㗎嘛，所以就其實表示一個 function 我哋寫 f 其實都好足夠啦已經。好，咁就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咁啊下次再做多少少 example 啦。好，咁今日嚟到呢度先。